大家好啊，歡迎來到我頻道。你鍾意飲湯嗎？我每日都煲湯㗎。呢個湯最適合皮膚乾燥、乾咳。蘋果雪梨蓮藕海底椰湯有滋潤皮膚乾燥功效，試下煲呢個湯飲啦。你哋好嗎？我係 Lina，祝你哋有個愉快嘅一日。大家好啊，又嚟到湯水篇，好耐冇出片啦。但其實我有煲湯㗎，冇時間出片。今日呢個蓮藕海底椰蘋果湯，今日呢個湯有滋陰潤燥，舒緩皮膚乾燥，同時有乾咳燥症狀功效。材料好簡單，豬骨少許，亦可以代替豬展。蓮藕一段，蘋果一個，雪梨乾少許，海底椰8盒。你哋好嗎？我係 Lina，祝你哋有個愉快嘅一日。我呢碟豬骨都幾多下嘅，我只係用一部分。我將呢度啲乾貨放埋一齊，洗乾淨，然之後浸泡一陣。蓮藕洗淨削皮，蓮藕健脾養胃，補氣養血。蘋果洗乾淨，用少少鹽省省浸皮，去減啲蠟。蘋果潤肺生津開胃。豬骨洗乾淨，拎去拖水出水。豬骨凍水落，水滾就得㗎喇，然之後沖洗乾淨。
雪梨乾要處一處理啊，去咗個心。放少少鹽浸啲蓮藕，因為啲蓮藕裏邊都藏咗好多泥啊。切一段段，然之後浸一陣啦。俾適量嘅水，煲至啲湯濃濃地轉咗顏色就得啦。大火滾起，然之後轉中火，煲至乾少少，煲至啲湯轉咗顏色，濃濃地就得啦。
煲好啦，清香甜蓮藕海底椰蘋果雪梨湯。好啦，呢個視頻到呢度為止，好多謝大家收看，請多多支持，俾個 like，未訂閱嘅你快啲訂閱啦，記得收藏起來啦。如果有時間嘅，請幫我重播。好啦，多謝大家收看，再見，拜拜，下一片見，拜拜。